個星期咧就同大家介紹呢個湯，就係日月魚響螺豬展湯。呢個湯咧就係補肝同埋護眼嘅。咁另外咧，我就會講下咧日月魚咧，有好多人咧就話買到啲假嘅日月魚。咁究竟咩為之係真嘅日月魚呢？今集咧我就會介紹一下嘅。原來咧，我哋嘅肝咧同眼嘅經絡咧係互通嘅喎，所以咧，如果我哋嘅眼咧係唔健康的話咧，其實咧相對反映咗咧肝咧個健康情況咧都係唔好嘅喎，所以咧我哋補肝嘅時候咧，其實相對咧都係去保護眼睛嘅。今日呢個湯咧就係補肝同埋補眼嘅，一家大細咧都啱飲嘅喎。市面上咧大家可以見到兩隻嘅日月魚嘅，第一隻咧就係好似我左手邊嗰隻野生日月魚啦，咁佢就好厚嘅，同埋咧佢有個半月嘅好橙色、橙紅色嘅一個內臟黐住咗嘅。咁另外咧就最常見嘅咧就係我右手邊嗰個圖啦，就係日月魚啦，咁佢淨係得一個圓形嘅啫，跟住咧佢成塊咧都係橙色嘅喎。記得咧第一次去買日月魚嘅時候咧，就去嗰啲海味鋪啦。咁咧我就見到有日月魚啦。咁我初頭咧都唔係好清楚佢係啲咩嚟嘅。咁我就問海味鋪嗰啲職員啦，嗰啲職員咧就介紹就話日月魚嗰個圓背咧就係圓形噶嘛，咁咪代表日咯。咁另外咧佢側邊咧有一嚿半圓形嘅，有紅色啊橙色嘅。咁咧嗰嚿咧好似月亮，所以咧就叫做日月魚啦。所以之後咧我去買日月魚咧，都係主要買左手邊嗰隻嘅。咁但係後尾咧我就開始揾唔到左手邊嗰啲日月魚啦，就成日見到右手邊橙色嗰啲日月魚啦。咁成日覺得以為自己咧係買咗假嘅日月魚咯。仲有咧，我就喺度諗咧，究竟日月魚係咩形狀嘅咧？咁佢點樣游水咧？佢個頭向眼，佢啲翼咧喺邊度咧？咁唔通嗰條長嗰條就係條尾巴？之後咧就揾下啲資料啦，同埋喺街市嗰度咧，同嗰啲魚販咧了解過咧，原來日月魚咧就係呢啲叫做紅頸貝喎。紅頸貝咧佢係細細隻嘅，好似扇貝咁嘅。個殼咧就係紅色嘅，個底咧就係白色嘅，所以個面咧就好似太陽，而個底咧就好似月亮，所以咧佢都會叫做日月貝喎。呢啲日月貝咧都可以用蒜蓉咧蒸嚟食嘅喎。咁如果佢曬乾咗咧，就係呢啲日月魚啦。咁啲人咧就俾咗個名佢叫做日月魚咯。我都攞過野生日月魚去煲湯嘅，咁佢咧就比較厚身啊，所以咧煲咧就要煲耐少少先煲出咗嗰個味道咯。另外就係我哋平時成日見到嗰隻日月魚咧，成條橙色嗰隻咧，就冇嗰粒好紅嘅內臟喺度咧，其實都係日月魚嚟嘅。至於價錢方面咧，我見到野生嘅日月魚咧就比較貴啦，咁都要300幾400蚊嘅。咁而普通嗰隻橙色嗰隻日月魚咧就平啲嘅，咁大約個價錢咧係250蚊啦，至到280蚊左右一斤咯。我見到網上面咧有人話買到假嘅日月魚啦，就係一啲合成嘅乾貨嚟嘅，咁就將嗰啲墨魚肉啊或者一啲貝類咧就搓完佢，因為佢係合成啦，所以咧佢好易散開啦，同埋佢嗰個裙邊咧，即係好長嗰條咧就係裙邊嚟嘅，咁嗰條裙邊咧就好易甩嘅，所以大家咧都係去返啲比較信譽好嘅海味鋪度買啦，或者咧係買少少去試下煲先。另外咧，本來呢個湯咧，我諗住落翻少少石決明嘅。石決明咧就係鮑魚殼，咁佢曬乾咗咧，其實剁碎咗，跟住就有啲藥用嘅，咁都係去補肝啊、補眼咁樣嘅。咁但係我就揾唔到石決明啊，同埋咧我以前咧我都會自己曬嘅。咁我就買咗啲鮑魚食啦，食咗個鮑魚之後咧，啲殼咧我就曬乾佢，跟住我就自己愛嚟煲湯。咁但係因為我最近咧就買唔到一啲南非嘅鮑魚啊，
因為咧，我覺得南非嗰隻鮮鮑咧，佢嗰個殼咧就乾淨啲嘅。咁如果用翻本地或者大陸嘅鮑魚咧，佢個殼咧好多寄生嗰啲貝殼啊，要處理嗰啲寄生貝殼咧都幾麻煩，所以我一般都會揾南非鮑魚咧，佢嗰個殼咧愛嚟做石決明嘅。如果大家買到石決明咧，都可以買少少放落呢個湯度嘅喎。咁你記得用個魚袋啦，就裝住嗰啲石決明落去煲咯。其實咧，我覺得咧保護眼睛健康咧就好重要嘅，因為我哋咧成日工作咧要望住電腦啦，同埋機不離手咧就要望住手機啦，所以咧我哋都要留意翻我哋嘅眼睛嘅健康㗎喎。咁對眼睛健康嘅營養咧，就主要有維他命 A 啦、類胡蘿蔔素同埋葉黃素嘅。好簡單咁去講維他命 A 啦，咁維他命 A 咧就對我哋眼睛就會好有幫助啦。咁而類胡蘿蔔素咧，佢就係維他命 A 嘅前體嚟嘅。咁我哋食咗之後咧，身體吸收啦，小腸吸收啦，咁就要經過肝臟咧去轉化嘅。而唔係經轉化嘅維他命 A 嘅食物咧，就有啲牛肝啊、豬肝啊、雞蛋啊。咁而類胡蘿蔔素咧，就多數喺植物嗰度揾到嘅。其實咧喺嗰啲植物啊、蔬果入邊咧，嗰啲紅色啊、橙色咧，就係胡蘿蔔素咯。咁其實咧植物入邊咧都會有葉黃素嘅喎。嗰啲葉黃素咧就係嗰啲黃色嗰啲物質啊。咁咧葉黃素咧就我哋成日聽到有蝦青素啦，有玉米黃素啦、葉黃素啦，咁呢啲都係嘅。所以咧補充維他命 A 最直接嘅方法咧就係食動物嘅食物啦，就係頭先我講嘅牛肝啊、豬肝啊、雞蛋啊。咁另外要轉化嘅食物咧就喺植物入邊嘅。咁大家如果要補呢個眼睛咧，就留意自己吸收維他命 A 啦、類胡蘿蔔素同埋葉黃素喎。講下呢個湯嘅材料先，呢個湯呢，我就預多咗，咁我預咗5個人飲嘅，咁就煲2個鐘頭，咁要有日月魚啦，大約有1兩半啊，我落咗50g 左右。咁另外就係1個紅蘿蔔啦，落咗杞子啦、響螺啦、豬展啦、椰棗啦，同埋陳皮。水呢，我就落咗2公升。日月魚咧，佢就有維他命 A 嘅前體嘅，你見到佢都係橙橙地色咁樣啦。咁佢可以舒緩眼乾啦、眼溺啦，同埋去預防一啲眼嘅疾病嘅喎。另外咧，紅蘿蔔同埋杞子啦，佢哋都係橙紅色噶啦，咁變咗咧，佢都會有一啲類胡蘿蔔素啦，對我哋嘅眼睛咧都好有幫助嘅喎。豬展咧，其實佢冇乜脂肪嘅，咁但係我都會吹出水咯。呢個湯咧，我就落咗2塊嘅響螺嘅，另外咧我就落咗2嚿鴨腎啊，即係嗰啲南安嗰啲乾鴨腎咧，咁去加強嗰個味道咯。坊間咧有人煲呢個日月魚湯咧，就會落淮山啊、磁實去加強嗰個補腎啊、嗰個補脾胃嗰個作用嘅。咁我就冇加到嘅，因為淮山咧佢多澱粉質啊，所以咧我自己咧就減碳水化合物嘅，所以咧我就冇落淮山嘅。如果唔介意嘅朋友咧，都可以落淮山落呢個湯度嘅喎。呢個湯咧，大人細路都啱飲嘅，而嗰啲湯渣咧，大家都可以食翻少少嘅，因為入邊咧都仲有營養嘅。頭先咧有提過咧，就係維他命 A 咧，佢嘅食物咧就主要係一啲肝臟嘅食物啦。咁我諗起鮑魚啦，咁頭先都有講過石決明嘅，即係鮑魚殼啦。咁鮑魚咧，其實佢哋嗰個肝咧，有啲人都會食翻嘅。咁譬如咧喺韓國，我哋食鮑魚粥咧，佢哋都會煲埋嗰個肝嘅。咁變咗咧，嗰個鮑魚粥咧都會有少少綠色嘅。咁有啲人咧就唔食肝臟嘅食物啦，咁就要靠呢啲咁嘅植物嘅類胡蘿蔔素咧喺身體度轉化做維他命 A 啦。呢個湯咧就煲咗2個鐘頭完成啦。
喺中醫學嗰個角度咧，春天咧我哋就要補肝喎。咁呢個湯咧就係補肝嘅湯水嚟嘅，希望你都鍾意呢個湯啊！如果你鍾意我今集嘅影片咧，希望你幫我點個讚，同埋幫我分享俾你嘅朋友啊！如果你未訂閱我頻道，希望你訂閱我頻道，繼續收睇我嘅影片啦。